今次我哋請嚟嘅 model 咧，佢係屬於圓眼型，而且個面仔都有啲圓嘅。咁我哋嘗試睇下點樣同佢設計嘅新嘅眉型俾佢啊！ Hi，Yuki 你好，自己對眉嘅要求啊，或者你平時畫眉嘅時候有冇咩難處啊？我覺得兩邊唔同高低啦，同埋畫得好唔順手咯。咁最主要就係個形態。由於你係圓眼型，你話你化妝嘅情況下，你會發現好似化妝個情況咧，好似成日都化唔得盡啊。最主要個問題就係右邊，佢有少少垂落嚟，啲毛毛擲住咗我哋最光猛嘅位置，就係呢一個骨位。我一陣間我會嘗試咧，因為你都多毛，我會嘗試用霧眉去幫你填充翻一啲位，令到佢咧均勻翻。呢邊靚嘅，唯老師就係可能我哋互補不足，將個眉我盡量收少啲，因為整眉咧，就算你有毛都好啦，我哋盡量掹少啲，咁啊有助於你日後自己處理嘅時間就會簡單好多噶啦。個個都推介啊，咁所以心思思都想試下嘅，咁其實都冇諗過，原來都真係幾大分別㗎。最大分別都係個高低眉啦，同埋嗰個收窄咗，會令到成個五官立體精神咗咯。你會覺得個鼻好似立體咗啦，同埋咧隻眼呢度咧壓住，因為高低眉壓住咗咧，好似冇咁精神咯。依家就成個精神咗，咁就會變咗好似focus 翻響個鼻咁樣立體啲。